今日我哋係嚟到呢個孫文西旁邊嘅馬巷咧，咁啱我哋請咗對呢度非常之熟嘅陀地啊路經老師係。路經老師，點解呢個馬巷一直喺呢度咁耐，好多人都唔覺喎？點解會咁嘅咧嚇？因為以前咧嗰個巷口咧馬巷係有個招牌嘅。哦。咁依家連招牌都冇咗，咁啊所以好多人咧就唔知道馬巷係邊度，所以就揾都揾唔到。咁你係指俾佢睇馬巷喺邊度啊？嗱，呢度孫文西喺呢度入去。以前咧係有嗰啲普通話叫做山馬柱，好多嗰啲柱喺度。咁嗰啲人咧就將個馬咧就纏住喺嗰度，通過嗰度行入嚟城區。呢條巷成條巷先得40米嘅啫喎。啊，原來就係以前企馬仔嘅。係啦，即係個山馬嘅馬巷，即係背後嗰度啊，其實係全部係塘嚟嘅，係水塘嚟嘅。之後嗰啲人有咗錢。陳亞元咧係一個好石岐好出名一個牙科醫生，就買咗笪地就起咗嗰間屋。點解我唔知道有呢個地方啊？原來睇嚟睇去咧，成條馬巷得2戶人家係咪？1號同2號啊？其實係得4戶人家嘅啫。唔怪得以前冇聽講過啦。唔係好多，因為嗰條路咧係相對比較短咯。馬巷一穿翻出嚟，右邊咧一上去咧就係大廟下啦嘛。咁啊大廟下喺呢度行前呢就係天字碼頭。咁呢個馬巷可唔可以理解成以前啲人騎馬嚟玩呢個停車場？其實就係等於古時候嘅停車場，有啲人騎馬或者係乜嘢咁啊，就喺呢邊上嚟，係咁樣。原來係咁。